Hello，大家早晨。而家係早上嘅5:20，我到咗 Broga Hill 嘅入口。呢度呢，如果你用 Waze 嚟嘅話呢，你可以揾 Broga Hill Park。入嚟北京場呢係7蚊嘅。我對上一擺嚟係幾時呢？大家想象下，我對上一擺嚟係用緊相機嘅，而家係用智能手機嘅。月亮好美啊！呢度距離頂峰咧，仲有850米左右啊。咁樣，如果係平時平地行嘅話咧，我應該唔到10分鐘就到噶啦。但係斜到路啊，畢竟係行山啊嘛。嗱，肌耐力咧，我就一啲都唔驚嘅。畢竟我都日行萬步咗2個幾月啦，係嘛，差唔多80日左右啦。但係最驚咧，就係而家咁樣啦，喘氣啊，冇乜氣魄。嗱，呢樣嘢真係愛練㗎嚇。聽講冇乜氣魄咧，性能力都差啲㗎。喂，仲有400米左右咧，就到頂啦。天都未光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度，就算係夜晚晚睇都好靚。咁樣天光嘅日出應該仲靚嘅，要影低俾大家睇下。第一擺天都未光就上咗山啦。即係話以前都有試過未天光爬山嘅，但係天光咗仲肯半山。但係今擺係天未光我就上咗山。呢個係第2個look-out point，即係第2個望出去嘅景點嚟啊。咁樣有少少傻嘅。我應該係今日第1個上到第2個景點嘅。點解唔係第1個上到Broga Hill頂咧？因為當我去到第1個景點位嘅時候咧，已經有友族嘅同胞咧喺嗰度準備開餐啦。佢哋真係好食。然之後咧，佢係同我分享咗原來上Broga山咧唔使俾白票。即係大家醒醒水諗下點樣啦嚇。不過我知道咗啦，我已經知道點樣上Broga山，下低嘅北京場係唔使俾錢噶啦。Broga Hill 係有分景點1、景點2，我而家呢度景點3，今日我就唔上啦。OK。咁仲有景點4嘅。景點4冇天光佢都唔見